大家好，又係我嘅節目主持人股壇招財貓，歡迎收睇股壇招財貓股票小教室。嗱，今次咧就開始講一啲比較進階少少富途牛牛上面嘅功能。我希望高抬貴手富途牛牛睇到呢幾條片咧就贊助一下啦 ，OK？ 大家如果冇贊助嘅都贊助下我啦，因為我都真係認真地同大家 share 唔同嘅功能，由淺至深去介紹。以前條片咧就淨係講得比較淺密啲，4年前介紹噶啦，而家個 app 都已經進化到10幾個版本啦，甚至乎個 version 都已經出咗2個。咁所以我希望今次呢幾條片嘅系列可以令到大家真係識得用券商嘅一啲界面，無論係手機或者平板都 OK 嘅。我中間會遲啲有個界面堂，可能會介紹下。如果大家有興趣嚟上下嘅話，就記得話俾我知幾時 OK 啦。要俾啲 sharing 嘅錢嘅 OK。好，有機會就到時候見到有 news 就支持下啦。好，今集咧就會同大家講下一啲，你可能睇咗我收市速遞有2至3年，但係你有冇發覺其實唔係好識點樣 set 呢個 setting 咧？嗱，以下嘅內容咧，大部分你都係要訂閱咗一個叫串流報價 LV2 呢一個服務，你先至會用到呢啲功能，甚至乎呢啲功能係會自己去跳嘅添。OK，LV2 其實就係串流報價嘅服務嚟嘅，每一個月咧，基本上間公司都要俾大約300幾蚊先至用到呢一個服務噶啦。例如可能係其他動物嘅公司啦、牛啦，甚至乎咩財啊，甚至乎咩富啊嗰啲咧，都係用京乜啊、亞乜啊嗰啲嘅串流報價機去提供呢個服務嘅。但係佢哋可以好似依家咁樣砌到一個 Lego 咁嘅形式，而去令到你個界面可以一次過睇咁多資訊咧，係得呢一間富途牛牛係得嘅啫。今日就同大家介紹下點樣去砌呢一嚿嘢，亦都呢一嚿嘢都係我哋平時收市速遞成日見到嘅界面嚟嘅。先講一講啲比較基本啲嘅功能顯示到嘅先。首先咧，你當呢一個框咧係一個網頁嚟嘅，咁即係代表咩意思啊？你網頁都可以開分頁啦，所以咧其實呢度有個加號嘅，撳一個加號，佢就可以開到呢一啲嘅分頁走出嚟噶啦。而呢啲嘅分頁咧，你可以自己一格格自己 set 啦，同埋佢有啲 demo 自己 show 我俾你嘅。你見到我自己都 set 咗好多唔同嘅 demo 嘅。我先話俾你知，我平時呢一個係點樣 set 嘅先。OK， 首先咧呢一個咧叫選股啦，其實我都要左上角有晒呢啲咁嘅功能噶啦。咁呢啲咧可以喐得嘅，可以咁樣縮細啦，可以咁樣放大，就翻你自己個 mon 有幾大同埋有幾細。OK， 嗱，咁樣呢啲全部可以喐得嘅。OK， 呢度又可以咁樣喐得嘅，呢度又可以喐得嘅，即係代表咩意思咧？佢可以 set 多過一嚿呢啲咁嘅嘢喺同一個畫面，即係咩啊？同一個畫面可以睇好多隻股票嘅10檔串流報價咯，係啦，可以睇多過一幅圖嘅畫面咯。例如可以 show 1分鐘，可以 show 5分鐘，可以 show 3分鐘，係啦，就係咁啊。呢個係我平時最普遍嘅界面，但係你會唔會發覺咧？我係冇 set 到買賣盤嘅出嚟噶嘛，係嘛？唔緊要，依家就同大家一齊去 set 啦。OK， 好，先開咗呢一個加號之後咧，就會彈咗呢一個出嚟啦。我咧就撳咗一個新嘅畫面就出嚟先。你撳完新咧，你會有個工具箱。平時呢個工具箱咧會匿埋咗喺左邊呢一個位置。你 set 好晒所有 setting 咧，記得撳呢個另存為範本。咁頭先呢個位置咧就會 show 咗個範本出嚟噶啦。你下一次當你打開喺第2個視窗打開嘅時候咧，就唔會唔見，直接撳呢度出嚟，否則你冇儲存而唔小心喺呢度撳一個交叉，你冇做到呢件事咧，全部嘢會冇晒，係啦，就係咁。我都係嗰句啦，點解我會知道咁多嘢？因為我真係好熟呢個工具，我用咗差唔多成10年嘅啦，其實都係啦。用到依家呢一刻個報價機都係免費，咁你諗下點解我唔熟咧？係咪？咁當然仲有其他原因啦，線下再講啦，呢啲就係啦。好，咁就點樣砌到頭先嗰樣嘢？首先咧，呢度有個通用撳迷你報價 ，OK， 咁就拍落去係咪一個 Lego 咁樣砌？而呢個嘅迷你報價咧，你可以咁樣拉落嚟嘅 ，OK， 你有訂開串流報價咧，你都知道要 show 10個買賣價位咧會係最好嘅，咁 show 咗出嚟啦。呢度咧就係 show 佢個經紀牌啊，係啦，佢呢個經紀牌下邊有啲咩股票係排緊隊嘅，即係話呢個2240嘅經紀牌用嘅。排緊喺咩嘢股票度啊？ OK， 因為咧富途嘅經紀牌咧有一紮，有2字頭啦，有8字頭啦，
OK， 咁啊排喺啲咩股票度？譬如2241喺2號呢隻股票度排緊喺第一檔，係啦。咁你見到咧後邊咧會有啲叫負一嘅，即係喺嗰個現價嘅下一個價位，咁就會 show 1341 0.249就會 show 到啦。咁呢樣嘢有啲咩功能咧？譬如有啲人玩盤路 advanced 啲嘅人去追蹤某一啲股票嘅經紀牌咧，就非常之有用啦。但係如果你就咁普通睇經紀牌嘅新手 BB 咧，你就當冇事發生過就 OK。嗱，呢一個係一個極度好用嘅功能嚟嘅。好，跟住第二個呢一個咧就叫 ABC， 即係咩意思咧？就 show 呢一個報價機上面可以排版嘅方法。譬如 A 係代表呢一個啦，代表咩意思咧？就係佢呢個價位有呢三個牌夾埋呢個貨量。咁如果我 show B 咧係咩意思啊？係嘛？就係冇咗個價位咯，係咪得 ？A 就 show 價位 ，B 就冇 show 價位。OK， 咁即係你要依稀知道呢個係第一檔咯。如果你睇慣咗嘅，其實係唔會睇 A 嘅，係直接睇 B。C 係代表咩意思啊？淨係 show 呢啲經紀牌上邊嘅數字。嗱，有人係記經紀牌上面嘅數字炒股票嘅，所以一啲都唔出奇啊！你話吓呢啲名都睇唔切啦，你仲同我講淨係記嗰啲數字，你冇覺聽錯啊？真係記數字㗎，人哋出邊啲炒家勁嗰啲。同埋有啲人如果你睇牛咧，睇顏色嘅分佈咧，呢個係非常之有用嘅。點解我會有啲係004粉紅色，有啲係045個框咧？我全部都有原因。齒輪係代表咩意思咧？就係你可以 set 呢啲經紀牌嘅顏色。嗱，我上幾集咧我就同大家講過咧，你新嘅報價機嘅 version 嘅牛嗰個new branding 嗰個 version 咧係唔可以 show 呢啲顏色嘅功能嘅。咁啊，所以呢個就係有佢少少嘅缺陷啦。OK， 好，咁啊，報價機上面啲資訊咧，我會喺翻啲付費班我先至會講翻呢樣嘢嘅。好，咁啊，呢個係第一個啦。好，咁我砌第二個點啊？咁樣咪砌到第二個咯，係嘛？咁啊，非常之簡單。而佢呢個報價機嘅 show 嘅顯示方式咧，佢都有咁多種，咁樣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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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樣嘅，係非常之多。咁啊，隨你自己口味幾啊中意啦。譬如有啲人咧，佢直接咁樣 show。咁啊咩啊 show 個10檔啦，跟住 show 呢個咧，直接 embed 咗個圖表喺呢一個畫面度。咁跟住之後你會砌啲咩？好簡單啫。咁你砌個交易，跟住之後咁樣拍落去，砌一個交易，跟住咁樣拍落去，係嘛？跟住 set 一個鐘，跟住再 set 一個你買賣嘅持倉，跟住 set 落去。咁呢件事砌好，咁你可以 trade 到一隻股票啦，係嘛？又或者有啲人唔係嘅，好似我咁咧，我就 set 好多隻喺個畫面度嘅。咁我通常會點樣 set 咧？我就會 set 嗱一個咁樣格啦，我唔使睇牌嘅，有啲我基本上睇情緒嘅厚薄我就做到噶啦。譬如但係我有幾隻我係要淨係睇個牌，我專打嗰幾隻焦點股嘅，咁啊嗱可以咁樣砌啦，係嘛？咁啊呢個係一個好容易就可以砌到一個小 Lego 嘅方法，但我通常咧都會咁樣做嘅。譬如有啲我個畫面有陣時喺2-3個 mon 畫嘅，咁樣淨係 set 呢個都得㗎，係嘛？其實幾 fit 㗎，咁樣 set 落去都係嘛？咁啊，但係呢啲咧全部要時間 set 嘅，所以咧其實你自己 set 唔到咧係好正常嘅。咁你 PM 我，咁我整個付費嘅1對1私人補習班教下你點整。其實咧呢個版本咧佢仲有一個咧叫自定報價咧，呢個係仲正嘅。呢個咧係可以直接將呢個元素自己 set 落去set 嗰個你自己中意嘅擺位係點。因為呢個咧就 set 一個框，你限死咗呢個買賣盤就係呢個位，呢個就放喺個。呢個係可以直接自己去 set 呢個排版嘅，咁啊仲正嘅。但係呢個要再花更加多嘅時間去做。OK， 好，咁啊，選股就係頭先嗰個啦。OK， 咁啊，有啲人係想睇個選股嘅表現，去玩啲異動股嘅，即係我哋有啲 group 又係專玩異動股，日日都唔知嗰啲咩股票嚟嘅。總之我上50大升幅榜、跌幅榜，我就玩嗰啲咁嘅股票噶啦。咁啊喺呢度撳，咁啊撳個 number 就會直接 show 個報價出嚟咯，而呢個榜咧係會自己向上向下移動嘅，只要你訂咗我頭先所講嗰個串流報價服務，亦都係我呢個 page 成日講嘅一個理念，就係 LV2 串流報價而引申好多牽涉到入邊嘅內容。除咗個報價上面嘅跳動之外，其實好多即時上面嘅資訊咧係會 show 到好多出嚟嘅。咁啊呢度就咁樣你可以咁樣褪啦，跟住之後你可以咁樣 show 呢個出嚟嘅。好，咁啊，再砌下一個啦。嗱，自選股 ，OK， 咁啊，你可以咁樣 set 嘅。嗱，自選股呢條巴啦。嗱，咁我而家係純粹係有個大致上嘅概念咁樣 set 嘅啫。OK， 嗱，呢個又有一個智能釘盤，其實呢個好好用啊。我唔知大家有冇人有啊？即係有啲異動股係佢條街度唔係你自己睇開嘅，咁呢度會 show 出嚟咧，你就可以直接 click 落去咧，就可以 show 到出嚟啦。
OK， 好，咁啊，再落啦。嗱，下邊呢啲咧就有關於啲期權上面嘅嘢，咁我就唔講太多呢啲資訊啦。OK，咁你有興趣你可以就咁撳啦，淨係撳一筆成交咁樣數翻啲成交出嚟咧。有啲人係玩窩輪牛熊係可以想睇翻啲成交，咁樣就咁借晚做功課嘅時候咧就好有用啦呢樣嘢。OK， 咁啊，另外咧關於交易嘅嘢咧，呢度就有好多嘅，譬如有咩訂單啊，點樣平倉啊，究竟你今日打咗幾多個成交量嘅 turn 啊？正買賣嘅成交量啦，譬如 let's say 我要撳呢隻係3690嘅，你咪見到成日啲人話富途牛牛在左邊係嘛，即係大跌嘅時候係嘛，咁啊其實呢個定律係 bullshit 嚟嘅，我想講啦，係啊，但係即係咁啱得咁巧嘅係嘛，但係其實完全冇意義嘅，我想講。咁如果你撳落去咧，你就會見到5日、20日、60日呢個貨量係幾多，撳入去咧你仲正。超正，因為點解咧？如果你係玩嗰啲財技股數倉嗰啲咧，咪 fit 到爆咯，係嘛？睇下究竟個莊係咪買緊咁多貨，沽咁多貨出街？呢啲牌究竟持有幾多貨？佢持有百分比係幾多？全部一目了然，係啦。OK， 好，咁啊，再講啦，經基監察就係頭先嗰個撳呢個月人仔出嚟嗰個功能。咁所以其實係好多功能嘅，甚至乎期貨期權咧可以 show 張圖直接撳出嚟，拉個畫線直接喺條線度交易都可以。咁當然我就係今次圍繞住股票去講呢樣嘢啦。但係我講咗一個，我 miss 咗一個好重要嘅重點。大家有冇發覺咧？我冇試過撳將所有嘢全部同步嘅。咁牛牛咧其實係有個功能係可以將呢啲嘢全部同步埋一齊嘅。咁我先撳一球，有一個撳一個交易先。咁啊交易上面嘅界面咧都可以 show 好多個嘅，譬如 let's say。我呢度咁樣啦，咁我習慣咧，我係會自己 show 一 pair 嘅交易走出嚟，即係咩意思咧？就係一個買一個賣咁樣 set 啦。咁當然我唔會 set 得咁核突嘅，我會 set 得再靚仔啲。咁我會點樣做咧？我先熄咗呢一個先，係啦。呢度咧有個呢個連接嘅。咁如果我將呢個係1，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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跟住呢個都係1，會發生咩事啊？咪即係將1嗰啲嘢全部連埋一齊咯，咁即係代表咩意思啊？如果我撳呢隻係一隻股票，突然之間移動撳，全部會即刻轉晒，係嘛？包括呢度嘅界面啦，呢度嘅界面會飛過嚟呢度啦，全部會破 show 貓大 show 俾你睇，咁啊，所以呢個就係一個幾好嘅功能。而你 set 嘅時候，點解有啲人一撳就即刻可以發人哋落盤咁多咧？呢個就係其中一個取決嘅因素嚟嘅。OK， 好，咁啊，記得解咗鎖之後咧，咁跟住之後咧，仲有一個得意嘅位嘅就係 OK， 咁啊呢度有好多落盤嘅功能啦，呢啲我又賣翻個關子唔講住，話明係會介紹功能，咁啊梗係分好多唔同嘅集數啦。咁呢一個好簡單 set 界面嘅方法，所以咧有好多人問我點樣 set 咧，我就直接 share 呢條片出去俾你嘅好朋友。咁啊，你嘅節目主持人股壇招財貓，做個有營養嘅老散。我哋下一集股壇招財貓小教室見，拜拜。